exporters.sg 啦嚇，咁仲有 Facebook 啦，咁耳熟能詳啦，跟住就係 Google 啦，Google 做廣告咧，我哋可以 claim 錢係啦，香港貿發局 HATDC 係啦，跟住 Instagram 啦，Instagram 都係 under Meta 嘅，即係 Facebook 嘅同一間公司嚟嘅，跟住 JD.com 京東啦。跟住就係Lazada 啦，咁 Lazada 東南亞首屈一指嘅電商嚟嘅，咁係零售為主嘅，即係你當佢係東南亞版嘅淘寶啦，係啦。LinkedIn，OK，LinkedIn 即係領英即係通常係我哋即係我自己都有 profile 嘅，咁就我擺我自己履歷上去啦，咁就我可以喺嗰邊請人啦，亦都可以俾人即係去請我咁樣啦，係啦。咁仲有啲mobilesources.net 呢個係專做一啲冇記錯係啲電子產品嘅，OK。跟住就係 Pinterest 係啦，Pinterest 都係好大間一間 social media 公司。